服務70週年。唔止啊，仲係香港回歸祖國20週年添啊！你記得咁清楚嘅？當然啦，因為我係1997年香港回歸祖國嗰年出世㗎嘛。咁不如我哋一齊慶祝。盛城今年係保良局教育服務70週年，為咗紀念呢個日子，特別由學生設計咗一個吉祥物——教育小先鋒。我哋請佢出嚟同大家見個面啦，有請教育小先鋒。現在恭請保良局主席兼屬校總校監陳世傑小姐到台上將權杖交俾教育小先鋒，有請陳世傑小姐。